咁一般手咧好多時咧，我哋會覺得手腕好緊好痛，因為用得多有勞損，或者有啲人咧會打波或者用得踎士多咧，就會有手踭嘅痛。咁我哋一般網球爪啊、高爾夫球爪咧，其實都可以透過 WellSpa 去放鬆我哋手臂嘅肌肉，去做到舒緩嘅。咁我咧就會示範一下我平時係點樣整啦，屈肌換伸肌咁樣嘅，咁唔講咁複雜啦。咁啊就外側呢個肌肉，同埋咧內側咧都有一條嘅。咁我通常咧就會將佢咧擺喺前臂上邊呢度，然後咧又係着肌啦。咁我會咁樣擺落去之後咧，都係打橫下而上咁樣咧推嘅。咁可以咧係打圈啦，咁樣去推。你會見到咧近手踭呢個位置咧，其實有一嚿突出嚟嗰嚿肉噶嘛，嗰個位通常咧都係受力點最多嘅位置，或者我哋叫做痛點，咁就可以咧針對喺呢個位咧打圈嘅。然之後咧再由下而上咁樣咧通翻成個肌肉，個力咧主要係向上推咯，向下就放鬆，向上再用力推，咁樣去做。另外咧有一個穴位咧就喺手踭呢一個中間嘅，都係呢度咧 keep 住打圈，同埋上下咁樣碌咧就刺激到嗰個穴位噶啦。